大家睇下，啱先咧，阿妹妹咧等咗一條鯽魚喺度，但係我哋發現咧，淨係得啲骨，咁啊肉都有嘅嚇，但係不多。嚟，大家知唔知呢堆係咩？我啊真係未見過啦，全部都係啲蠔啊，未開嘅蠔啊！哇！食蟹咧係可以自由，你可以揀好多選擇，60蚊一斤又有，鮮頭30幾蚊一斤都有。蝦醬點賣啊？12蚊樽。呢啲係咩嚟咧？蠔油嚟嘅，蠔油嚟啊！真係蠔，用蠔嚟做嘅，鹹蝦醬可以啊！攞隻手挖出嚟先得喎！哇！成嚿挖咗出嚟喎，嗰啲蟹肉一疏疏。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咧又嚟到我哋五一之旅第2集啦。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開平市中心啦。咁啊，而家我哋準備去食晚飯。咁而家呢個鐘數差唔多6點鐘。你睇下呢隻貓，哇係啊！我哋準備去食飯㗎啦。幾搞笑！佢以為有嘢食啦。哎呀，你睇佢走啦，佢精到鬼咁啊！企喺個車頂㗎喎。咁我哋咧會去濱江邊一間餐廳食晚飯嘅，咁啊係食粥嘅。呢個叫沿江東路，一直行。咁啊，眾所周知咧，其實咧，但凡有江經過嘅城市咧，都係好偉大嘅。咁啊，我哋廣州亦是如此啦，開平呢度都係嘅噃。咁佢哋呢度最有條江穿過佢嘅市中心咧，就叫做潭江。啱先我哋開車經過咧，亦都見到潭江大橋嘅。咁而我哋面前呢啲正式咧，就係老城區嗰啲居民樓啦，似啲我哋廣州石米場嗰啲80年代嗰啲屋啊，就係咁樣嘅風格嘅。然之後咧，外邊一步之遙就係濱江邊啦，我暫且咁叫啦嚇。沿江路係有可能啊，對面係叫濱江。嗰邊河南係啦。嗱，我啱先簡單睇過一下啦，真係嘅。開平係分河南河北，呢度算河北嘅。如果用我哋廣州嘅定義嚟講嘅話，因為嗰邊就河南應該斷估會叫做濱江路啩。嗱，我老婆咧係第一次嚟開平嘅，咁佢經過咧發現呢度嗰啲物事啊好古舊嘅，譬如話面前呢啲咁啊嗰啲信箱啦、呢啲牌啦、呢啲屋啦，咁同埋咧我哋簡單聽過下，佢哋講嘢咧大多數都係本地人。好少外地人，係嘛？好少講普通話。係咁啊，深圳就死晒先。深圳就唔使講啦，深圳全部都係外地人啦。直情係連廣東人都少啊。係啦。咁但係嚟到開平呢一段仔時間啊，學生就好短時間啦。我哋發現大多數都係本地人，因為佢哋一開口就係講開平話㗎啦。咁再嚟咧，啱先我哋亦都輕輕睇過附近嗰啲樓盤嘅樓價嚇。平均圍到咧，唔係對面嗰啲咁靚嗰啲啊嚇，嗰啲新嘅樓盤6000蚊一平方係嘛？啱先我哋喺潭江半島嗰度揸車經過嚟咧，都見到有一間望住個江嘅，咁啊58萬起，咁唔知有幾大啦。咁如果我哋有時候經過嗰啲地產中介咧，拍俾大家睇下嚇，如果有嘅話。嗱，呢度咧就係江邊啦，真係好似廣州嘅老婆講，而且咧又會塞車嘅。一但凡到江邊上落橋位翻工收工嗰啲時間咧，就會塞車㗎啦。咁啊，同我哋長堤邊啊、海皮邊最大唔同就冇啲阿伯喺度釣魚啦嚇。咁啊，當然可能有呢個鐘數唔嚟釣啫。好嗱，經過一段時間嘅步行咧，我哋今晚就諗住嚟呢度食灶粥嘅，但係咧睇嚟好似未開門喎。哎呀！咁咧佢有咩食咧？有灶粥啦，我係唔知咩叫灶粥㗎。咁啊雞翼啊、沙白嘅魷魚各種小炒，童年的味道，我係想試嘅，可惜冇開門。咁我哋喺附近兜下，老城區總會有嘢食嘅。譬如呢個淨係朝頭早先至開嘅布拉腸啦，跟住一行過嚟呢度咧又有啊，又係煲仔飯。啊大佬，今日中午先煲仔飯，唔好又煲仔飯啊！嗱，咁啱經過呢度咧，就同大家睇下附近樓價啦。首先呢個海倫堡咧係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嘅，譬如呢一個睇上去應該最貴啦，150萬。咁啊4房2廳4衛，我真係未聽過有4衛，即係4個廁所咁解啊嚇！即係每間房都會有廁所，238平方米，圍到6000零蚊1平方米啦，係嘛？咁再嚟呢個亦是如此啦，呢個少2間房，101萬。
咁然之後嗱，呢個中銀樓，咁我當然唔知道喺邊度，喺寶源中路嘅4房2廳2衛，咁即是話有2間房係冇洗手間啦，一陽台，133平方米，70幾萬。咁啊，海倫堡就係我哋住嗰度附近咯，即係酒店附近咯。咁啊，睇嚟價格都比較相宜啊。但係咧，因為佢啲資料相咧比較舊，唔知道係咪最新嘅價格。咁啊，睇上去咧，呢條路餐廳又並唔算太多喎。我行咗呢段時間，發現咧開平啊嗰啲餐廳咧做夜市呢啲好似真係唔係好多。我舊年嘅時間嚟過嘅，咁夜晚都有揸車出嚟嘅，夜晚都 OK 熱鬧啊。不過因為嗰陣係疫情，你又冇得同而家嚟比較。經過不遠咧，我哋嚟到呢個叫東郊市場喎，但係咧感覺上唔似有市場樣嘅。不過既然都嚟到啦，由附近行下啦，秉承住市場附近會有好嘢食嘅宗旨。哦，嗰度係一個小小的市場。哦嗱，就係呢個市場啊，佢係有瓦遮頭嗰種嘅。咁啊，唔知點解啊，嚟到呢個鐘數唔係好熱鬧，可能開平嘅市民好早收工啩。咁啊，如果翻到去廣州老城區啊，咩西華路啲市場咧，就已經逼到爆㗎啦。咁啊，跟住喺市場隔離邊咧，仲發現一個斬料檔，正宗馬缸鵝，佢呢個係唔會有糖食嘅。咁其實今晚我哋係諗住去食馬缸鵝嘅，去馬缸食馬缸鵝嘅。不過咧，一揾嗰個導航咧好遠，而且有一個重點就係中午食得太飽。依家都仲飽飽啲，所以啱先咧佢話食灶粥，哇！佢一話粥，我一聽到個粥字，走嚇，咁就諗唔到關咗。咁我哋啊繼續行啊，睇下附近有啲咩小食好、大食好、飯店好，我哋都入去搞掂佢啊！因為而家又唔係好肚餓，其實就，但係你又唔食嘢又唔得嘅。咁啊啱先我哋去過咧就叫東郊市場，因為咧江門係可以開摩托車㗎，所以咧嗱好多整摩托車鋪頭喎。呢度仲有個賣點心嘅添，係賣一啲糕點嘅。繼續行啦，我哋慢慢行翻去我哋停車嗰個位置，咁啊停低揾翻架車或者喺附近再兜下啦。嗱，喺我哋準備放棄嘅時候咧，就有大收穫啦。啱先咧，我哋決定去買呢個飲嘅時候咧，俾錢就問個老細，喂，附近有咩好嘢食啊？聽講話咧呢度附近啲粥好好嘅喎。阿老細咧一聽見個粥字咧，即刻就推薦附近有檔鯽魚粥好食嘅。咁啊啱先咧就喺手提電話查過啦，叫無名鯽魚粥。咁啊呢啲咧正式就係本地人推介。咁其實佢仲推介咗幾間嘅。咁啊我哋左右權衡過咧，就決定去鯽魚粥嘅咧。喺呢度過去仲有一間叫做明來嘅，但係我喺手提電話度揾唔到啦。鯽魚粥一聽見粥，我哋就去啦，快啲行啦！嗱，就係呢個啦，咁大隻字寫住鯽魚粥，咁啊應該冇錯啦。咁隔離呢度咧就有個叫無名食館，其實應該係一齊嘅，就係佢啦。好啦，又嚟到眼花撩亂獨餐擺時間，我哋打算要個鯽魚粥細煲30蚊嘅。咁然之後咧仲有好多嘢食嘅，白灼鵝腸啦，白灼鵝腸血啊！哇，呢個真係未聽過啊！炒鵝腸血，哇！咁啊炒豬雜啊、炒豬炒粉腸啊，各種都大概都係30零蚊啦。涼拌青瓜呢個都可以考慮啊。咁仲有豉油黃菜嘅，譬如話油菜啊，呢啲係即係炒嘅小菜啦。咁我諗住叫個燒鵝嘅，燒鵝喺邊啊？冇啊，佢嗰度寫住。嗱，就係呢個燒鵝38蚊一例。嗱，咁一於就咁決定啦，簡簡單單，燒鵝同埋粥就夠啦。好。就要炒田螺，唔要炒田螺。話唔係依度，人哋話係依度啊。大家睇下，啱先咧，阿妹妹咧等咗一條鯽魚喺度，但係我哋發現咧，淨係得啲骨，咁啊肉都有嘅嚇，但係不多。即係其實我哋就同阿妹妹講話唔係呢度，唔好話係呢度，原來係咁嘅。佢咧將嗰啲鯽魚嗰啲肉啊，就拆咗骨，嗱將啲肉拆咗出嚟，擺落去煲粥，煲完粥咧就將條魚擺翻上嚟俾你食。咁樣喎。鯽魚嘅肉咧係好鮮嘅，但係咧又係好多骨嘅。咁佢呢個做法咧就將鮮味保留落嚟喎。哇！真係大開眼界嘅。啲豉油又好味，
哦，哇！老細真係好介紹喎，即係我啱先士多老細啊。人哋本地人本地人推薦啊，呢啲就真係。如果唔係因為食得咁飽咧，其實仲可以加其他啲炒下豬雜啊咁樣嘅。最主要咧，其實飽唔算飽，係晏食。食完差唔多3點啊，係啊。食完飯3點都冇辦法。食完飯3點啊，而家先至7點，係嘛？如果唔係，我哋可能要8點先食，但係太晏食啦。好酸。啊，就係咁啦。加咗豬雜10蚊。加咗豬肉就唔係豬雜。嗱，呢度有啲豬肉嘅，咁咧再嚟嗱呢度咧就啱先嗱楞住啊，就係嗰啲鯽魚啦。呢啖粥咧夠晒甜啦，不過咧就真係要好小心啲骨咯。嗱，首先咧最初我哋係諗住叫我老細能唔能夠話咁啲煲細煲嘅粥就加啲豬雜落去嘅，咁然之後老細就話：哎呀唔得喎，呢啲係單人份嘅。咁咧經過協商之後咧，我哋就話：哎呀可唔可以加啲豬肉落去咁？我老闆就話：加啲靚豬肉俾你，就係俾咗10蚊雞咁大把啫。咁啊暫時賣相睇上去咧，就似今朝我哋喺學生食到嗰啲豬肉，知唔知啊？哦，爽口啲添再，好食就歸好食，但熱啊嚇。咁佢呢嚿豬肉咧係爽口嘅，咁由於啲鯽魚咧夠晒鮮甜啊，連啲豬肉都係好鮮甜嘅。佢啲鯽魚切到好似今朝我哋去食嗰啲黃鱔飯咁細嘅。咁啲粥等緊食嘅時候咧，我試下炒田螺，咁啊炒田螺睇怕都食唔晒啦，我又未必記得咁大粒。食得到，呢度食唔到。佢係田螺嚟嘅，就唔係石螺，有辣味嘅。哇！真係夠晒辣，夠辣。嗱喺等緊食粥嘅時候咧，就試下咁樣食鯽魚啊！哇！嗰啲肉掛晒出嚟，夠晒鮮甜。咁啊呢邊呢一大骨嚟嘅，就冇咁細骨。如果咧另外嗰部位咧，個骨真係好幼好幼嘅。咁啊最精彩咧又係佢嘅豉油，真係呢種做法固之然就夠絕核啦。佢啲豉油咧，嗰啲花生嚟，又係好香。但凡啲花生嚟一香親咧，唔會難食嘅，粥可以食嘅。有咁多料嘅粥咧，固之然就肯定結㗎啦。我諗咧，除咗真係去到潮汕地區以外咧，啲粥都係結嘅，同今朝嘅一樣咁結嘅。好鮮啊！就算咧我食過田螺有辣味㗎嘛，都唔會話令到你感覺唔到話，哎呀啲鮮味唔見晒，一樣係好鮮。諗到鯽魚粥真係難諗啊！好啦，我哋又食飽飽，最終埋單係68蚊嘅。咁啊煲粥已經40蚊啦，煲粥係最好食嘅，鮮到不得之了，淨係嗰啲瘦片已經好好食啦。魚抵食啊嚇，又拆晒又成咁樣收30蚊。嗱呢一個咧就係開平嘅夜景啦。我哋所在位置叫東興大道。不過我哋要沿住呢條路一路行翻過去攞翻部車。咁到聽日咧，我哋就會正式去台山嘅。然之後酒店係會有自助早餐添啊，仲要。咁啊到自助早餐嘅時候，再同大家慢慢講。聽日見。Hello， 各位觀眾，我啊瞓醒啦啊，確實唔錯喎。咁啊講下我哋琴晚住酒店嘅經驗啦。咁啊講下我中意佢嘅地方先。第一個佢係有停車場，佢嘅停車場係嗰種你中意入嚟就入嚟，中意走就走。因為我哋咧住過有啲酒店，嗰啲停車場咧，你每一次出入咧都係要過卡登記，甚至乎要俾錢嘅。佢呢度就唔存在嘅。咁啊對於我哋呢種旅遊博主咧嚟到停低部車出去行下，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啊我哋琴日出咗去2次啊，都冇話有任何阻攔啊，又或者揾唔到停車位。咁啊第二，老婆同我都最中意嘅就係佢嘅房間夠大，面積夠大。除咗好貴價嗰啲酒店以外，又或者喺外國咧，真係呢度算得上係最大嘅啦。咁啊再嚟第二個就係有陽台，雖然你話陽台上邊冇啊啲凳啊擺住喺度俾你坐住喺度食嘢，咁起碼我可以望到咁靚嘅風景啊嘛。咁啊再嚟同埋夠安靜咯，因為隔離就係一個樓盤嚟嘅，入到嚟呢度夠晒安靜，同埋仲有早餐嘅。咁啊我哋而家咧就落去品嚐佢嘅
自助早餐啦。最初我就諗住同我老婆過去市區行下嘅，係啊，仲有雪櫃添嘅。我哋上次一係冇冰箱，一係冇熱水器嘅。係啦，咁我哋一路有睇我哋出去遊玩嘅影片都知啦，一唔係就冇熱水，係啊，試過冇熱水嗰陣大熱天時，都還可以勉強接受到，都好問㗎啦。咁啊有雪櫃咧，我哋可以擺定啲水落去啊，各種都得㗎嘛，係咪？好，咁我哋而家就落去食早餐。我哋又開始食早餐啦，咁啊同平時喺屋企食嗰啲冇乜分別嘅啫。餃子要一兩隻啦，咁啊鳳爪排骨就唔識啦。雞蛋可以要一隻嚇，我仲有糯米雞添嘅喎。你想要糯米雞？呢度係啊，要隻糯米雞，仲有粥。我唔要糯米雞。你唔要糯米雞？咁啊要隻雞蛋啦，好冇？茶葉蛋嚟嘅呢個係。有湯粉，你要湯粉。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餐啦。咁免費喎，包埋喎，有河粉啦。咁我就叫咗碗粥嘅。咁然之後咧，呢個就係老婆嘅早餐，佢就攞隻蛋粟米。呢度咧仲有鳳爪啦。至於我咧就梗係熱量多啲嘅，就選咗有糯米雞、雞蛋，各種都有。咁如果你話熟路啊，梗係出去外邊啲老字號食個腸粉咁啊，又食腸粉。咁啊，但係如果你我想趕下一個行程嘅，喺酒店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嗱，我慢慢食啦。食飽之後咧，我哋又揸車，下一站我哋去台山食海鮮。Hello， 經過大概個鐘啲車程啦，我哋就嚟到刀峽鎮啦嚇，台山刀峽。咁我哋嚟呢度做咩？就梗係食海鮮啦。台山有兩個地方食海鮮咧，就好正嘅。第一個港海鎮，第二個就係呢度啦。咁啊啱先咧，我經過外邊咧，已經見到好多嗰啲海鮮檔老細啊，喺度準備緊啦。就係呢度啦。暫時睇上去咧，即使未開齊都好啊，都熱鬧㗎噃。行下先。嗱，啲老細咧就已經喺度招攬緊生意啦。咁我哋想食咩咧？蝦同埋生蠔就應該係會嘅。哇，好多嘢唔同嘅喎。嗱，呢個係咩魚啊？呢個叫咩魚啊？筍殼魚係嘛？好似係。仲有呢個塔沙，仲有瀨尿蝦，28蚊一斤。咁啊，再嚟咧，我見到對面就已經生蠔啦。嚟到台山就梗係食生蠔㗎啦。聖子王，仲有蟹，南蟹65，呢隻大隻啲。呢隻大隻嘅65，嗰隻就35。瀨尿蝦。啱先我哋格個價啦，只係覺得呢個瀨尿蝦買得過，稱一斤係嘛？爭幾蚊雞啊？唔驚啊嘛。好靚喎！第一時間咧就已經買咗蝦啦。生蠔係要買嘅，生蠔叫佢煮咪係啦，係嘛？上次南沙有經驗，你又唔使買大隻嘅，我睄到9蚊隻、20蚊隻都有。個海鮮街大嘅喎，喺呢度行埋去，全部都係又有三文魚，呢邊咧又有蟹100蚊斤，膏蟹、奄仔蟹就100同埋80蚊斤。咁啊，經過咧，我哋發現啊，除咗外邊有加工餐廳咧，原來裏邊都有嘅喎，一啲魚幾生猛。但係魚我哋就一般啲啦嚇，仲有泥鯭喎，你見唔見泥鯭啊？有成池嘅魚啦，泥鯭啦，呢個係塔沙吧，唔知算唔算係啦。咁仲有花蟹、青龍仔，呢個唔知算唔算青龍啊？龍蝦仔啦。咁啊，仲有聖子，跟住個老婆走咗嚟呢度睇生蠔。蠔肉係嘛？蠔肉即係斷斤稱，就唔係斷隻呢一種60蚊一斤。大隻。咁啊，再嚟，大家知唔知呢堆係咩？我真係未見過啦，全部都係啲蠔啊，未開嘅蠔啊，定係蠔嚟嘅？上邊有啲係啊青口仔。哇！睇嚟呢度咧都幾過癮喎嚇，咁啊係真係遠過去14涌嘅。再嚟仲有肉蟹，仲有一隻準備走嘅添，38蚊斤喎，唔知佢屬於邊邊㗎啦。38啫喎。嗱，隨住差唔多夠11點啊，遊客咧亦都越嚟越多啦。
前邊呢啲拎住一袋袋嘅，咪就係遊客咯，佢哋收穫頗豐喎。咁啊，再嚟啊，高蟹就貴啦嚇，105蚊，你又冇理由同38蚊嗰啲係差唔多嘅。靚肉蟹80，啲60都有喎，丸仔。哇！食蟹咧係可以自由，你可以揀好多選擇。60蚊一斤又有，鮮頭30幾蚊一斤都有。咁啊，仲有呢啲海蝦，哇，走咗隻出嚟添。哦，68，嗰只就35，嗰只就養呢只就野生，甜啲。嗱，我哋打算咧就要半斤，係咪？樣樣要啲，樣樣有啲啊嘛，係差唔多啦，樣樣試下啫。其實我哋就想食蟹嘅，但係咧驚佢係水蟹裏邊冇肉嗰種，咁啊真係唔好啦。啊，仲有奄仔蟹，天氣再熱啲就好食啲。哇！哦，原來咧佢哋呢個係喺個市場隔離嘅，咁啊又有汽水賣啦，裏邊又有肉賣啦。我哋輕輕入去睇一下。啱先咧，我哋就已經揾好咗加工嘅餐廳㗎啦，亦都唔係好貴嘅。最貴就係蒜蓉蒸咯，15蚊一份嚇。咁如果你白烚嘅咧就5蚊嘅啫。咁啊，我哋嗰啲嗰啲係可以白烚咁嘛，有啲原先嚟食海鮮啊，竟然走咗入嚟市場裏邊行下係嘛？可惜啦，我哋唔係今晚翻廣州，如果唔係咧喺度買啲海魚翻去，應該咧好食過喺廣州嗰啲嘅。鹹蝦醬點賣啊？老12蚊樽。呢啲係咩嚟咧？我蠔油嚟㗎，真係揾用蠔嚟做嘅鹹蝦醬可以啊。嗱，我識聞啦啊！可以啊，香啊香。仲有呢個喎，油浸梅香馬鮫魚，呢個我哋唔買，呢個幾錢啊，老細？問下價，20蚊哦。呢個係要煮餸嘅，我哋係買咗呢個茄瓜煲。哦，好啊，唔該。哇，入到嚟呢度熱鬧喎，好多乾貨賣喎。雖然你話同一德路嗰啲咁啊，梗係有段距離嘅。咁啊，可惜我哋又唔係太懂啦嚇。啊，買啲瑤柱啊，睇靚女買幾多？嗱，仲有呢個腐乳啊，呢個靚腐乳啊，廣中黃腐乳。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開平嘅，仲有嗰個叫做廣合腐乳係好出名嘅。第二個就廣中，嗱，我哋咧就係啦，打算揀2隻，咁啊等陣就知道靚唔靚㗎啦。你揀有隻㗎嘛？唔好要嗱，老細會照啊，有膏有肉嘅，唔係一打開水咁就係啊。夠啦，如果係夠啦，嗰隻個乸係嘛？嗱，一個公一個乸。一個公一個乸嚇。哦。佢全部靚嘅，你放心買。你想唔想話揀隻大啲定係幾？大啲咪夠高得㗎，我揀俾你啊。大啲未必話夠高。大就未必夠高。嗰兩隻最靚。嗰2隻最靚係嘛？嗰2隻最靚。嗰隻冇檔嘅唔得。嗰2隻啦。好啦，咁啊聽你話。好，咁我哋又決定搏一搏，睇下個膏蟹係嘛？海膏蟹係咪佢寫係得唔得啦嚇？佢揀啊嚇，老細話嗱呢隻得，呢隻唔得，唔得咧就等陣行過多謝佢嚇。不過都唔係好貴啊，使咗80蚊有找啫。係食飯嗱，好啦，我哋咧就同老細傾好生意啦，計好價錢。啲海鮮咧就攞咗入去煮緊啦。點解我哋揀呢間咧？就坐喺呢個位置，可以隔離就係一個農田嚟嘅。一方面夠光猛，第二方面睇到啲田，呢啲係粟米嚟嘅。咁啊，既然係咁，又同大家講下佢哋嘅加工費啊。首先咧，佢係唔係按斤稱嘅，按種類稱嘅。咁啊，以上海鮮加工在3斤以內就按一份收費，即係總之係3斤就按一份收費嘅啦。咁啊嗱，譬如話最簡單嘅白灼啊，蝦螺啊，收5蚊雞，呢個係最平嘅。咁如果你落少少鹽水蝦或者魚咧，就16蚊，呢個就貴啲㗎啦。咁啊，再嚟就譬如話我哋之後嘅薑葱炒蟹，佢只要你3斤以內咧，收16蚊，係嘛？咁啊，貴啲嘅有咩做法啊？
白灼魷魚就8蚊啦，盤龍鱔啊18蚊咧，鱔你自己買應該係嚇。梗係自己買啦，18蚊盤龍鱔你食啦，係嘛？咁鹽焗花螺就20蚊啊，花螺係要自己買啊，講清楚先。咁啊，仲有白飯魚、生蠔煎蛋。如果我哋啱先買咗生蠔嘅咧，就25蚊啦。咁啊，呢個係價錢功夫多就貴啲嘅。咁再嚟海膽或者白飯魚蒸蛋都有22蚊。咁除此之外咧，佢哋仲有其他菜式嘅，譬如話呢個得意啊，腐乳蒸豬脷48蚊喎嚇。葱油走地雞98蚊，呢啲就廣州都食得到。仲有咩馬拉汁燒豆腐，我係未聽過嘅，一次都未嘅。咁啊，再嚟啊，臘味黃燜芋頭，以前好似成日教我阿婆係燜芋頭俾我食嘅喺呢度。以前我阿婆好似成日燜芋頭，我唔係好中意食嘅啫。咁啊，仲有啲乜嘢嘢？金銀蒜蒸絲瓜，冇乜印象啦嚇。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啦。個材料咧，我哋就買咗10蚊雞就當蔬菜啦嚇。咁啊，加工咧就15蚊。咁啊，份量咧就係咁啦。哦，有排你食啦，都唔知點食得晒啦。佢呢度咧份量啊夠晒大啦。呢啲應該係海草嚟嘅係嘛？真係充分利用啊！我哋試下諗住10蚊雞膽粗粗試下。咁啊，佢有啲貝應該就有啲鮮味嘅。第一次食呢一種啊，我啊攤凍下先。嗱，啲蝦咧就已經送咗上嚟啦。講下我哋使咗幾多錢先？呢個係使咗42蚊呢一款蝦。咁啊，佢係唔夠1斤嘅呢一款蝦。咁啊，至於瀨尿蝦咧，就使咗35蚊，加工費係5蚊雞。咁咧好簡單，之後附送埋一個辣椒圈豉油，咁就係㗎啦。咁啊，至於個炒米粉亦都送埋嚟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就飲啖湯先。哦，個蟹都嚟埋咯喎，開估嘅時候到啦。嗱，忍唔住都要影下嚇。個老細冇呃我哋喎，有肉嘅喎，嗰啲蟹有膏有肉嘅喎。真係啊！使咗79蚊，加工費係幾錢話？15。呢碟嘢貴㗎。但係佢有肉。係啊，最緊要有肉。勁喎！咁我飲完個湯就食蟹啦，不如。嗰隻大嘅就1人1半咁啊，啱啱好咯，係啊！試下個湯先。哇！呢抽嘢好難搞喎，飲啖湯啦，不如。佢有少少胡椒味嘅，好熱嘅，鮮嘅。接落嚟就試下個蟹啦，佢係分1公1乸嘅。呢個咧就應該係個乸吧，我估㗎咋，細隻嘅。呢個就係個公嘅啦，全部都係肉嚟嘅。個老細冇呃我哋喎，咁我先食呢個乸先啦有膏嘅，咁啊再加個蓋，呢個係蟹公蓋，哇多醬喎，呢度就多膏啲，呢個係大隻啲，就係咁啦，得唔得？撳落去咧，隻腳呢度咧都係軟軟地嘅，講明咧佢係有肉有膏，但係啲殼又唔係太重，最起碼蟹乸呢隻係咯，一搣就開。老細炒幾好食，炒幾好食。我同佢老婆喺度講緊嘅，蟹咧最怕隻蟹又唔好食，炒得又差。佢咧2樣都做得好。嚟老細係一個老實人。佢裏邊嗰啲肉咧都係可以一梳一梳咁食得到出嚟嘅，好耐未食過咁樣嘅蟹啦。舊年國慶節之後食過嘅，咁啊都有，我就簡單試過，等陣再食鉗。咁接落嚟咧就試下呢2款蝦啦，我食隻細嘅呢一種。揸上手咧呢種蝦咧外殼都係好硬身嘅，就唔係軟啤啤嗰種嘅。咁啊，唔點豉油應該好食啊！千祈唔好點豉油啦，大家睇下，唔似話我哋翻去食嗰啲羅氏蝦咧，個蝦殼啊咁硬咁軟嘅，呢種係硬嘅，咁啊似似地瀨尿蝦嘅殼，咁當然係冇瀨尿蝦嘅殼咁硬嘅。嗱就係咁啦。好甜，嗰啲肉好實淨啊！再攞隻大嘅，係甜嘅，咁啊確實係真係甜過我哋食我最愛嘅基圍蝦啦，嗰啲係食爽嘅，咁啊呢啲係食甜嘅，呢個叫咩蝦？唔知啊，啱先老細講我哋都冇懷疑，有冇觀眾知啊？話俾我哋聽。剝開之後咧，
蝦肉嗰啲紋就係咁嘅。接落嚟就試下開價28蚊斤，我哋買咗35蚊嘅瀨尿蝦啦，簡直大嘅。瀨尿蝦抵食係嘛？就算嗰隻蝦咧翻到去南沙咧冇嗰啲價錢，佢起碼開60-70蚊夠膽嘅。今次喺呢度就試得到啦。咁但係如果講甜咧，我認為咧就真係瀨尿蝦嘅肉最甜嘅。但係咧喺搣個過程中咧，你就好容易整到你嘅雙手。呢種嘢要兩隻手。哇！嗱，要兩隻手先得㗎，所以咧我之前都講過啦，拍攝咧係最討厭食瀨尿蝦㗎。咁啊，如果椒鹽咧就惹味啲，可能如果你送下啤酒啊好啲咯，椒鹽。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自己品嚐味道嘅白灼就已經夠㗎啦。咁啊，因為今日咧我哋揀咗蟹啊，所以啊冇揀生蠔咯。哇！我擺低慢慢剝先。終於咧解決咗瀨尿蝦剝出嚟啦，厚肉㗎喎，而且大家唔好唔記得幾錢喎，開價28蚊啫喎，隻生猛㗎喎。呢啲咧又係唔點豉油好食。咁啊真係好似我婆細個炒俾我食嗰啲粉嘅。呢啲咧就色水深啲咁多啊，但係咧你倒啲咁多湯落去咧就唔會黐埋一齊嘅。喺呢個時候咧，我就整個蟹蓋落去啦嘛，係嘛？唔使啊，我已經知咩味啦。我要呢個啦，你要嗰個細嘅啦。但係唔好以為我恰佢，其實細嗰個咧多高好多。你將啲蟹蓋上邊呢啲咧整落去個粉嗰度，哇，好食啊！多高啊，係嘛？嗱呢個咧就係我個蟹蓋蟹膏，已經算少啊！而家佢呢個仲有黃㗎蟹膏，唔使啦，我有嘅。哇，幾勁！食咗啲蟹黃、蟹膏黃色嗰啲，不過我咧就係中意食蟹公嘅，蟹公係大隻啲，嗰啲蟹膏咧就冇咁硬身，就稀啲嘅。我就好奇怪，好中意嗰種感覺嘅。哦，好啊，俾啦，至於呢個咧，就係老婆俾過嚟嘅蟹乸嗰啲膏啦，哇！差唔多係俾隻乸我哋。好味啊！哇，老細又煮得好食喎，嗰蟹膏又新鮮，呢個時候都咁靚啊，真係難得。都未人到。7、8月先平係嘛？哇！7、8月嘅時候，同個女再嚟食多次先啦。要啊！呢個值得再嚟，不過就未必嚟呢度嚟去港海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要翻去同我媽學嗰幾句台山話啊。嚟到呢個旅遊區可以嘅，老細佢哋都識講廣府話啊，都冇問題。咁學多幾句冇壞嘅。食麵食粉啊！呢啲唔係麵。就係咁啦，超級好食。嗰隻蟹黃哇，伴住嗰啲米粉，哎呀，正啊！接落嚟咧就到我最期待，哇！呢一嚿啊，勁唔勁啊？大蟹鉗，呢個係蟹公嘅蟹鉗嚟嘅。咁我同老婆咧就一人一邊，蟹乸蟹鉗都係啊。老細咧已經剝開過㗎啦，你好容易咧就可以搣開㗎啦。成嚿蟹鉗肉就走咗出嚟啦！哇！等我剝開先啊！呢個咧就係我冇理由一隻蟹腳一邊多一邊唔多肉㗎嘛，係嘛？正唔正啊？攞隻手挖出嚟先得喎！哇！成嚿挖咗出嚟喎，嗰啲蟹肉一疏疏哇！好好味，真係好好味。再點翻上邊呢啲汁，值得啊！呢啲揸個幾鐘頭車嚟。唔係你要話叫佢揀啊，自己揀唔到㗎。嗱，最後咧我試埋呢個蟹腳啦，就咁大隻蟹腳啦，幾誇張啊！咁裏邊嗰啲肉咧，你已經可以清晰見得到，全部都係肉，等落下一咬，正啊！哇，老細真係好啱我哋。嗱，就係咁啦，好肉㗎，我慢慢食啦，裏邊全部都係肉，需要花費好長時間嘅。啱先咧，我哋買蟹咧就喺呢度
國記海鮮檔啦。佢老細咧好老實啊，唔會話呃鬼你嘅，一大一細正呢個蟹，下次啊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啦。好啦，睇嚟今次咧我哋專程過嚟呢度食海鮮係冇錯嘅。咁啊接落嚟下一站我哋就翻去台城啊，咁啊應該係住喺步行街附近嘅。咁啊喺呢度揸車翻去咧都需要差唔多1個鐘頭㗎。而家係12:48出發。咁除咗啱先我哋去嗰個餐廳以外咧，其實對面都好多加工嘅，又有特產店嘅。裏邊嗰啲好似刺激啲，呢啲咧就闊落啲。其實我相信價錢咧，加工費嘅價錢咧都大同小異嘅啫。Hello， 我哋經過1個鐘頭左右嘅車程咧，終於嚟到台城啦。咁我哋咧就訂咗喺步行街隔離一間酒店，就係咁啦。咁啊同華美達嗰個比，當然係面積細得多嘅。我哋係要咗一個有窗嘅房，但係對面咧就喺度裝修中。應該係冇雪櫃嘅，但係咧有2支水。咁佢係冇保險櫃、冇雪櫃嘅。除此之外咧，其他都有咯。嗱，譬如呢啲就梗係有啦。咁啊，再嚟住酒店咧，其實我係好討厭一種咧，就係話你呢度有個落地玻璃咧，你將沖緊涼咧，對面嗰個人係望得到你嘅。莫講話嗰個係老婆，就算係間房得我自己咧，我都唔慣嘅。係啊，超唔慣嘅。還好呢度係一個好暗嘅磨砂，好細嘅磨砂，咁啊問題不大嘅。嗱，好啦，而家咧係2點幾，我哋嚟到酒店啦。到今晚我哋再出去帶大家行下。